Hello，我係潘潘。今次係第一次 video vlog，咁今次係介紹北角一間酒店 Harbour Grand 嘅飲食點心 buffet 啦。咁就大概嘅環境就係一個酒店嘅中菜廳，就150分鐘嘅，上網買就會平啲。咁所以睇下食完之後係點樣啦。佢話有大概30幾種點心可以揀。咁陣間我會轉頭再拍下裏邊嘅食物環境噶啦。咁到時再同佢哋傾多啲啦，一陣見。一個大堂都好靚嘅5星級嘅酒店啦，都有水晶燈啦，入口都好闊嘅，上到嚟就其實搭 lift 5樓就係啦。Hello， 其實咧食完之後咧都覺得餐廳嘅水準啊，一般嘅點心咧都唔錯嘅。咁但係咧就因為個時間上邊咧都係有2個半鐘啦，咁所以就食可能有少少趕。咁但係 overall 嗰啲 quality 咧都十分之好啦。佢有35種蒸啊炸嘅點心，亦都有炒粉麵飯，有粥，亦都有甜品。咁我同你朋友食咧都食咗150分鐘啦。埋單，因為頭先講過上佢哋官方網站咧就有85折，都圍起咗每人大概港幣340蚊到啦。咁其實都係抵嘅。如果你揸車仲可以有2個鐘嘅免費喺樓下泊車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你話真係晏晝又好，夜晚黑都好，食飯食得多嘅，或者係中意食點心夜晚黑咧都可以嘅，因為佢晚市都有做，就7點鐘。咁所以如果你話有興趣又坐得舒服嘅咧，咁其實都可以試嘅。咁就記住就係上翻佢嗰個官方網站嗰度 book 啦，咁就有15% off 嘅。咁因為而家香港都越嚟越多地方係食buffet啦，咁亦都係有唔同嘅buffet選擇。咁點心嚟講就比較少，仲要係夜晚黑都可以食嘅話咧，咁可以不妨試下嘅。咁今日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仲有啲乜嘢想留言 comment 或者係 like share 就喺翻下邊嗰個 comment 嗰個 area 度講啦。咁下次就再帶大家去食一啲抵嘅香港嘢啦。係咁先。